嘢。我哋去到澳門咧，今次咧坐發財車，因為咧邊咧就瞓緊覺，坐下個單位先。原來去到氹仔碼頭就有輕軌啦，咁所以咧坐港珠澳巴士再轉103，咁咧就可以去到氹仔碼頭，坐大概5個站就可以去到我哋今日嘅新途經啦。佢真係要咧3點鐘先可以入房上房。咁我哋依家寄存咗行李先啦，其實亦都係2點半啊，差少少時間。邊咧就帶咪咪去睇麥當勞叔叔啦。頭先佢話見到麥當勞叔叔要帶咪咪嚟睇下。你中意去呢啲寵物店？第日佢應該都會養寵物。哇！好靚喎啲彩色帶。係咪啊？哇！呢度靚咗好多啦。嘻嘻。哇！條脷咁大嘅。麥當勞叔叔好大隻鞋子，咁大隻鞋嘅？咁大隻鞋子邊個着㗎？麥當勞叔叔隻腳咁大嘅。啊！你好似有Poppy 嗰個巨人啊！小飛飛，邊都唔識啦。不過最近我哋有個貼紙又畫嘟嘟、漢堡神偷同小飛飛，邊個嚟㗎？係啊，你過去啊！你過去啊！好啊，你同媽咪一齊啊！你同媽咪一齊啊！你哋過去先。我哋見到邊個啊？白雪公主喎，係喎，同埋個井喎，係咪啊？到啦，我哋哇！好邪惡啊！菠蘿包係咪？再加菠蘿芝士豬扒包，芝士再加豬扒，準備係咪可以？華人冰室。咁我哋啱啱咧同米米影完相，我哋依家咧就食嘢先咧。米奇聲音喎，係咪啊？乜嘢啊？有音樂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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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，係咪啊？我睇下呢度有啲咩項目啊？過嚟睇下。呢度睇下。我哋睇下呢個船，呢度好大隻船喎。有公主啊，係喎，望下先，係喎，咁多公主嘅。哇！史迪仔、森媽巴，哇，係喎，好多公主喎，咁多嘅。跟住呢邊咧，呢邊我哋睇下，哇！黃龍鴨船同埋史迪仔嘅酒吧喎，咪一樣。米奇啊，係咪啊？係啊，我哋過去睇下。係啊，好多細細唐老鴨喎，係咪啊？你想唔想去啊？我哋排隊上去睇下。哇，有個大蝴蝶結喎。我哋排隊上船咧。而家呢度咧上去影相啦。我哋喺個船上面，呢度好靚喎。
係咪啊？後面有個唐老鴨，同埋有頂帽帽。跟住咧，嗰邊有個史迪仔，有個史迪仔喎，係咪啊？見到史迪仔，有媽咪啊！哦，哇！呢條嘅咦？史迪仔，呢個史迪仔跳舞舞啊！哇！有邊個喺裏面啊？呢度有條魚喎，咁大條魚嘅，係咪啊？好大，好大條魚啊！哇！咬住咗。海底世界啊！哇！呢個係一個大嘅美鏡嚟㗎噃。咪咪同邊邊入咗去海底世界裏面啊！呢個咩嚟㗎？邊邊咩嚟㗎？噴水池上面呢係咩嚟㗎？咩車？咩車啊？上面？哇！頭先搭車嚟嗰陣時就未開，原來佢下晝先開嘅依家。哇！媽咪超犀利啊！我哋呢個係優先飛，所以係唔使排隊㗎。坐低先。好嘢！我哋坐啦。我哋坐啦。我哋坐吊車，涼一陣咧，係冇啊？你上邊嘅？係啊，我又預備上去啦，飛飛啦。哇！有個龍龍啊，邊邊？龍龍啊，龍口啊！哇！喺個口口嗰度，驚唔驚啊？驚唔驚啊？要好大個龍口啊！邊邊驚唔驚？個龍啊！我開心啊！我哋咧慳咗一條好長嘅隊啦。咁我哋行完一翻去咧 check in 就 perfect 啦。入去啦，我哋一齊啦！講級呢度要拍耐啲佢咁嘅啫嘛。哇！所以唔該。邊邊你後面有個 baby 喎。Hello。好啦，到啦，出去啦。哇！我哋見到邊個嚟㗎？兔仔335啊，右邊啊，呢啲鏡都係兔型、啤啤型嘅喎。呢個就係啦，叮當。跟住開門。你開門啦！唔使驚，隔離。好，睇下入去有冇啤啤先。嗰個地下係兔嚟㗎啦喎，已經。哇！呢個地氈都係壓嚟嘅。邊度啊？噔係邊個嚟㗎？哇！好開心啊！熊大同兔。兔係咪唔舒服啊？少少唔舒服喎，佢係咪？希微坐呢度可以啊。哎呀，BB 兔仔係咪病咗啊？哦，你睇下個床頭有個燈喎。哇，好靚喎！好靚啊！我睇下個洗手間係點樣嘅。你嚟瞓喺度啊？過嚟睇埋個洗手間。不如瞓下先。我哋過嚟睇埋個洗手間。呢度個地氈有乜嘢？有鴨，係咪啊？睇下先，邊度開個燈嘅咧？爹哋開咗先。開。哇，好靚喎！呢啲企呢個位。好靚啊！全部朗口杯啦，梳。好多小朋友同我哋一齊啊！澳門啲的士係咩色㗎？係黑色嘅。
咁香港啲的士呢？係紅色。係紅色嘅，係喎，又唔同咯。澳門係咪啊？我哋呢個酒店望出去咯。今日天氣都好嘅，係咪啊？呢三個飄下飄係咩嚟嘅？係琪琪嚟嘅喎。紅色嘅，佢有風喎。有風喎，有風吹住佢喎。吹住佢。綠色係咩旗？佢嘅國家旗。綠色唔係國家旗，紅色係國家旗，跟住好似人名咁啊。綠色係澳門旗，嗰個白色。白色係酒店旗。坐啦。巴士坐唔到㗎，巴士係睇睇嘅啫。我哋出去睇下，你帶我出去睇下得唔得啊？邊邊？邊邊帶爸爸出去睇？好啊。呢度啊！係喎。哇，好大個喎！仲有呢？仲有呢個人呢？係咪啊？你坐喺度啊！你坐喺度等巴士，巴士站，耶！跟住呢，嗰度仲有乜嘢？仲有個廚師喎，係咪啊？漢堡包，嗰度有粟米廚師啊！邊邊有冇？嗰度有冇去粟米嗰邊啊？係喎，有個廚師喎，粟米廚師。係啊，有好多粟米啊！呢個邊個嚟㗎？呢個上去拎咗個氣球喎，佢坐咗喺上面咯。哇！你有兩個咖啡嚟咗咧，一個係 Macchiato，一個係 Mocha， 有晒你哋公仔廚師整好咗喎。呢個啊，你帶呢個白色啊？你想帶呢個啊？呢個結婚㗎噃，你結唔結婚啊？結婚啊！過嚟，你過嚟結婚啊！你過嚟。過嚟呢度，過嚟呢度，過嚟呢度結婚啊！結婚婚都係自助嘅貼紙相機店，24小時，咁我可以喺度自己攞。哎呀，好感動啊！邊邊話要結婚㗎？邊話要？啊，你係咪結婚啊？媽咪結咗啦！好靚喎！邊你望住爹哋？好靚喎！你過嚟啊！過嚟！邊望住爹哋？卡拿姨姨啊！姨姨，卡拿邊邊？去打心心啦！睇心心啦！AALA。我哋又有 BB 車同埋大型客，咁所以咧個職員就教我註冊咗做個會員先，咁可以免費用一次，咁啊用身份證就可以㗎啦。跟住入到去先用細 lock 架就冇。我哋嚟到水上樂園啦，我媽咪事前都買咗啲飛咧，K6嗰度買咗，咁依家咧就可以揾翻個飛 QR code，咁就入場。呢個係室內水上樂園。落架咁樣又可以用啦，呢個都好好喎。如果你有埋小朋友咧，就有個親子更衣室，咁啊有埋沖涼啲洗手間都好方便。吹頭添啊！哇！我哋嚟到啦，新後門喎，耶！媽咪，好耶！呢個室內水上樂園。我攞個水泡先。好啊好啊。玩具冇玩具啊呢度，但係呢度粒筆沙沙嘅喎，好搞笑。你飄緊喺河度啦！哇！有人游緊水過嚟啊，好快啊，快好快！鯊魚嚟緊啦，係咪啊？啊！鯊
魚嚟緊啊！好勁啊，哥哥！哇，哥哥好勁啊，哥哥！哥哥係粗水喎你，好犀利！係咪啊？呢個係 roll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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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your boat， merrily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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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life is like a dream。個馬騮噴水水滑，哇！嗰度有個蛇滑梯喎，好高。見到個馬騮仔噴水水，哇！定滴水，哇！側邊。好事，邊啲驚唔驚？好驚！冇事，有冇事？過咗瀑布啦，我哋過咗瀑布啦。又有水啦！咁高音嘅你，好犀利喎你！喺 B B， 我哋去大鱷。我哋頭先就喺呢條河啦。哇！喺呢條河度喎。呢度有得蛇滑梯喎。你同唔爹爹蛇啊？係啊，你啲啲準備玩啊！哎呦，佢唔玩得啊！呢度都有啲小朋友嘅設施嘅喎。不過因為邊邊的90咧，好多都唔玩得啊！好啦，邊邊話肯挑戰呢個水泡，邊邊真係算係好大膽。作為一個2歲半 BB， 訓練有素咧，成日喺公園度玩，所以都 OK 嘅。睇住佢啦，準備開始啦！好正啊！有冇事？冇事冇事。嚟啦嚟啦嚟啦！仲有邊個？呢個？呢個又噴高啊？呢個呢？呢個？哇！哇！啊！啊！喺邊度？我哋睇埋咪咪先啊！快唔快啊？快！玩噴水池。開心呀！你試唔試下玩上滑梯啊？你中意玩邊個水池多啲？哈哈哈哈哈！咦？邊邊瞓低咗，曬太陽。爹爹又瞓低咗，曬太陽。咪咪又瞓低，曬
曬太陽。哇！呢度出咗嚟，望咗喺街嗰度。哇！喺街上面，我哋前來睇下先。哇！我哋望翻嗰邊，我哋頭先喺嗰邊戶外區行翻過嚟室內區。Mimi 下面就係街嚟㗎啦，下面係街嚟㗎，我而家影住咗啦，係咪啊？下面係街嚟㗎。我即刻腳軟啊！如果呢個池真係無邊際啦，因為已經喺騎樓嗰度啊，呢個係露台嚟㗎喎，邊邊。好啊，你攞波波，倒水喎。我攞啲波波俾你好冇？咁啊，執啲波波俾邊啲波波。攞波波俾你。夠唔夠？做浪池啊！雖然我都有呢個警力章啦，加獨木膠章啦，但係咧佢都要着翻救生衣，因為欺沙莫欺水啊！咁我而家喺呢個大浪嘅地方啊，嗱呢個浮波咧就禁止觸摸，示意緊呢個浪有幾大嘅。不過咧我就上翻去啦，上翻去同邊邊玩添，夠唔夠波波玩啊？呢個可以射水炮喎，咁樣轉射水炮，係咪啊？又有個水桶啊！一陣咧又會響筒筒啊！哇！呢個又會裝水喎！哇！又會倒水嘅喎，係咪噴水啊？係咯，擺落去啊！你擺落去啊！冇晒啦！嗰度有。呢度有，俾你，俾個波波你。
係啊。嗱，我哋玩多3次就我哋走啦。